一眾喺自己嗰部電腦裏邊安裝 AI 文字生成圖片嘅朋友咧，應該都已經玩咗 HiDream 呢個最新最厲害嘅叫做文字生成圖片嘅數學模型噶啦。今日想同大家示範點樣透過 HiDream 嚟到做一個叫做 Image to Image。簡單嚟講就係話俾一張相佢，重新要求佢繪畫一啲唔同嘅風格嘅相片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 歡迎嚟到 Gary Info Tech， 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嘅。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就係 HiDream 點樣做 Image to Image， 就係話圖片產生另外一張圖片嘅。咁聽落去有啲古怪，咁即係咩意思咧？就話我哋透過啲簡單嘅文字，要求 HiDream 基於原有嗰個圖片，從而去繪畫一啲唔同風格嘅。點解會建議大家用 HiDream 唔係用 Flux 加 LoRA 咧？由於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啊 ，HiDream 係冇 sensor。所謂冇 sensor 嘅意思就話佢唔會好似 Flux 培訓嗰陣時，將大量嗰啲風格嘅資訊咧全部叫屏蔽咗，或者叫唔俾佢去學，變成就話咧，如果你叫佢去講一啲繪圖嘅風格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因為咧原有嘅作者啦，或者係一啲叫繪圖嘅叫公司咧，就唔想你去畫某一種風格咧，佢就拒絕咗去學嗰個文字究竟係點解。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用 LoRA 嘅方法咧，去令到 Flux 可以繪畫翻嗰啲風格嘅圖片。我有一條片咧係講咧點樣去透過 LoRA 加 Flux 去做翻例如吉卜力嘅一啲繪圖嘅風格啦，甚至龍珠啊咁樣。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咁我自己覺得就話最好梗係原生佢已經係有呢個咁嘅支援啦。咁先同大家睇翻究竟嗰個 workflow 係點嘅。咁喺呢度咧就唔同大家講點樣安裝 Comfy UI 同埋安裝 HiDream 啦。詳細咧就喺影片嗰度咧會揾到一條描述咧係講點樣一次過安裝晒呢兩樣嘢嘅。今集咧就只會集中去講點樣去透過 HiDream 嘅 Image to Image 嘅 workflow， 即係工作流程，從而去做翻一啲我哋指定嘅風格嘅相片嘅。大家會見到咧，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基於原有嘅 workflow 嘅一個改進嚟嘅。咁先同大家講解下一啲嘢啊。咁大家可以喺描述嗰度咧都下載到我呢個 workflow 啦。下載嘅時候咧，如果有機會咧係話冇呢個叫 KJ Note 或者呢個位置咧係產生咗紅框咧，我哋可以喺呢個 Manager 嗰度咧安裝翻嗰啲叫 Missing Note 嘅。咁點樣去安裝 Comfy UI 同埋個 Manager 咧？喺描述嗰條片亦都會有教噶啦。咁跟住咧喺呢個位置嗰度咧，你會見到咧，我就擺咗張我其實係用 AI 產生出嚟嘅一個我自己嘅相嚟嘅。跟住啦，有一樣嘢係比較重要嘅，就係要俾呢個叫做 width 同 height。咁呢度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希望佢繪畫嘅時候咧，最大嘅範圍啊，就係做1024啫。咁即係話另外一個咧就會相應嚟到調整翻個尺寸。咁呢個究竟1024以上 O 唔 OK 咧？咁我試過咧，其實係超過1024都 OK 嘅。但係我反而建議咧做呢啲嘅時候咧，就盡量咧唔好細過1024啦個數值。咁其他一樣嘢就話咧 keep proportion 嗰度咧，我建議大家用翻 true， 咁就等到佢做嗰個相嘅時候咧，嗰個比例都會咁上下嘅。咁唔會話突然之間喺中間斬咗咁古怪啦。跟住咧，仲有就話當然啦，佢嘅所有嘅嗰啲叫 quadruple clip loader 咧，就好似翻 HiDream 嗰集介紹啦，用翻晒呢4隻啦。另外仲有就係話咧 Low Diffusion Model 嗰度咧，我仍然建議大家咧係用翻 Diff 嘅 FP8 呢個版本嘅。咁點解唔用 Full 嘅呢個版本咧？其實我覺得又唔係話太過需要用到 Full 嚟到去製作呢啲咁嘅風格嘅圖片嘅。咁另外仲有就話咧喺呢個 K-Sampler 嗰度咧有少少特別啲嘅地方嘅。有咧我哋叫 full 嘅或者叫 development 版咧，都應該係製造嗰個即係佢叫 step 嘅時候咧，係需要用得比較多嘅。譬如話development 版咧，呢度有建議咧就係28個 step 嘅。但係因為咧我哋做一個叫 image to image 咧，我哋可以將呢個 step 咧改為20就已經 OK 噶啦。跟住咧仲有就係 sampler name 同埋 scheduler 咧，因為都係 image to image 嘅原因咧，我建議咧都係用翻 ruler 啦同埋 simple 已經係可以噶啦。好啦。跟住仲有 denoise 呢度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同大家講解下 denoise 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你個數值越大咧，佢越會係新嘅創作嚟嘅。咁呢個大家要注意翻，同埋好無奈地咧係冇一 click 過就一定得㗎。
變咗就話我哋都需要去做多幾次嘅。denoise 個 number 越細咧，就即係話咧越會似翻原本嘅呢張。咁甚至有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卡通風格嘅時候咧，好有機會佢畫翻張同呢一個咧都差唔多嘅嘢出嚟。咁所以變咗其實就唔係好理想嘅。我建議咧嗰個 denoise 嘅範圍咧係由叫做0.6度啦，就去到0.8咧，就應該係呢個範圍比較 OK。咁所以咧你見到我揀咧就0.7嘅，咁其實0.7、0.75都 OK 嘅呢個位置。好啦，跟住落嚟最重要啊，就係呢個叫 positive prompt 嘅呢個位置，要打翻我哋需要嘅嘢。一開始咧，我哋就需要講翻係嗰個風格係乜嘢嚟嘅。咁呢個講明係做吉卜力嘅風格啦。咁我就講係 Studio Ghibli 嘅 style 嘅。咁我哋唔需要再強調佢 animation 啊定咩嘅。不過如果你覺得係想佢一定啦嚇，唔好再出其他嘅古怪嘅風格咧，你可以講明係一個animation嚟嘅。跟住咧，亦都係比較重要嘅就係話，你嘅文字係需要形容翻嗰個圖片嘅。咁方法有幾個嘅。第一就係話咧，你可以透過 Joy Caption 啦。其實我哋都好多集都有講過，有個網址叫 Joy Caption，係可以幫你由一張圖片去寫翻佢嘅文字需求係乜嘢。咁但係當然亦都好簡單咁，你基於呢張相，你大概認為啲咩咧，就將佢寫落去。我都會幾建議嘅就係話，如果個樣裏邊咧係有長頭髮啊諸如此類嘅嘢咧，其實咧最好咧都形容埋落去。咁呢度咧我而家就冇嘅，咁就變咗佢有個隨機性，就可能佢畫咗出嚟嘅我咧係冇長頭髮嘅，亦都冇呢叫做好似攣咗電攣咗嘅效果啊。咁另外咧就最少咧，我喺呢度都加咗個即係叫 glasses 啊咁樣。咁啊另外咧亦都會講明佢係大概着咩衫。咁其實如果可以咧，就講埋佢係有黑色嘅恤衫或者係圓領 T 會更加好嘅。好啦。一切如果你覺得係冇問題咧，咁我哋就可以好簡單撳一下 run。圖片產生咗啦，一齊同大家睇翻啊！圖片嘅尺寸係1024×576嘅，咁所以會維持翻原本嗰張相嘅嗰個比例嘅。咁你會見到咧，由於我好似頭先講啦，我冇要求佢一定係長髮啦，仲要係攣嘅頭髮啦，所以變咗佢有機會畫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同我嗰個原有嘅主角嘅樣係有少唔同嘅。咁但係基本上咧，整個相片啊，佢嘅嗰個風格啦，都有啲似嗰個叫做吉卜力㗎啦。另外仲有就係着住件皮褸啦，圓領 T 啦，黑色嘅背景啊，戴咗副眼鏡，大概都係好似我主角個樣嘅。跟住喺呢度咧，我就更改咗嗰個文字嘅，就寫明咧係要龍珠風格啦，同埋仲有就係個男士咧係要有長嘅頭髮啦，仲要係有少少電攣咗啦，亦都係要戴眼鏡喺個 Dark Studio 裏邊嘅。圖片產生咗啦，先同大家睇翻啦。雖然佢都有龍珠嗰個風格啦，我頭骨啊各方面咧改到非常之叫誇張啦，眼眉非常之實啦，但係我略嫌呢個唔係一個龍珠風格嘅卡通嚟嘅，咁所以咧我文字嗰度咧需要咧再注明一下嘅。我喺呢度咧就講明咧係一個龍珠風格嘅卡通片嘅畫畫啦嚇，一個男士啦，有長嘅叫curly hair 啦，即係話佢會係長嘅捲髮啦，同埋戴眼鏡嘅。咁一切咧啱晒之後咧，我哋亦都撳多次 run， 圖片產生咗啦，你會見到啦。今次咧，因為完全係要求咗係漫畫嘅風格或者係叫卡通風格咧，我呢張咧龍珠風格嘅圖片咧產生咗出嚟。直接啲講咧，我覺得咧 High Dream 有啲風格出嚟咧，佢繪畫嗰個叫做唔同著名嘅品牌嗰啲咧，個效果更加理想嘅。喺呢度咧，想同大家做翻個小總結嘅，你會見到呢度一連串嘅唔同嘅風格嘅圖片啊，都係用同一張相嚟到產生啦。High Dream 係的確咧。喺冇 Laura 嘅前提下咧，佢係畫得比較更加靚嘅，更加似嗰種風格嘅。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經常都要強調就係話咧，其實 AI 嘅呢啲數學模型咧，真係咧唔好將佢叫 sensor 夾硬懟落去，因為一做咗呢啲叫 sensor 之後咧，佢哋嗰個產生出嚟嘅能力咧，相對真係會比較遜色啲。咁啊，典型嘅就係 Adobe 嘅嗰啲叫做 AI 嘅繪圖啦，即係另一個叫 beautiful 呢個字，因為政治正確咧，都唔肯俾佢學嘅，變成產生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都需要用啲叫做模特兒啊，或者要講得好清晰，佢係一個咩人嚟到繪畫翻嗰個叫做我哋需要嘅靚啲嘅主角嘅圖片啊。咁
但係當然啦，亦都喺呢度講翻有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嘅，無論 Flux 啊、HiDream 啊，定係而家我好多開放源代碼嘅呢啲叫做繪圖嘅數學模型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畫唔到叫做唔靚嘅人咧？甚至就話我哋畫一啲人嘅樣子嘅時候，佢都經常過分地對稱嘅，好少可以畫到咧左右唔對稱。咁但係真正嘅人類咧係好少完全個樣係絕對對稱啊！咁所以變咗就話咧。我哋其中有一樣嘢睇翻究竟 AI 畫出嚟嘅時候，嗰張係AI 繪圖定係真嘅相咧？其實可以睇翻呢啲叫 AI 冇辦法做到嘅一啲叫唔對稱嘅情況啊，嚟到從而分辨翻呢張係堅定流嘅相片嘅。咁今日咧好多謝大家觀賞片，希望呢個 HiDream 嚟到取代咗我哋叫做 OpenAI 或者係叫做FluxLoRa 去繪畫呢啲叫唔同風格嘅圖片啊，對大家有一定嘅幫助嘅。好多謝大家。